港海啊嘅海鮮市場啊，嗰度咧出邊咧就係加工嘅地方啦，然之後呢度就係入邊有賣乾貨嘅，有賣濕貨嘅，咁我哋咧就要入去買啲海鮮，一定要買台山蠔同埋膏蟹，呢啲咧就係台山最出名噶啦，我哋一定要食下先，仲有睇下買其他乜嘢去商店度加工。講我就真係唔識食海鮮啊，唔識買噶。呢度嗱，台山油丸仔蟹168蚊斤，大閘蟹10蚊，100蚊8隻，油膏蟹168蚊斤。睇下邊啲係啱你一朋友咧就比較咧煮餸，我咧就一般嘅啫。呢啲好似係咪竹碟蝦？呢啲啊似海蝦。哇，唔可以啊！佢打發呢啲水咧，肯定咧整到我濕晒啊！喂，hello，乜鬼嘢你好嘛？hello，哇！嗰啲燈咧，上面啲燈咧反映咧，好似個個水母喺度咁樣樣啊，好得意啊！影出嚟真係有白線啦，哇！嗰啲係咪黃線咧？應該唔識，真係見識少。啊！呢邊有瀨尿蝦，仲有呢啲係乜嘢啊？章魚啊，係啊，好得意啊！章魚 BB 啊！哇！隻蝦3萬就跳咗過去隔離。哇！仲有呢啲螺仔啦、海草啊，呢啲花蟹啦，呢啲似係石斑啦蜆仔嗰148，膏蟹150，咁咧就係海青蟹就60，雜蟹就40。呢啲三點蟹，兩隻，40蚊一斤。點蟹咧最好食，咁咧指住橙色個側邊咧，逢係橙色見到啲咧透明啊，因為係蟹殼，咁咧就係膏嚟噶。朋友話幾叻啊，識得揀啊，我就唔識得揀啦。花螺，呢啲叫花螺，呢個大蜆，哇！呢啲正子喎，好靚喎，仲有嗰啲青口呢個海藻，然之後呢啲咧就係蜆仔，呢個大帶子50蚊斤啊，斤3兩一條，即係大概70零蚊。呢條3斤我哋食唔到咁多啦。好，瓜子蚌啊，好似象拔蚌嘅味道，白灼啊，咁樣用嗰嚿蚌嗰嚿嘢嚟食咁樣樣喎，好鮮味應該。瓜子蚌真係呢啲咧就喺石間度攞嘅。石間度攞嘅，真係好特別喎！使唔使我哋試下咁樣樣？呢個82蚊大蝦，細隻85。唔係啊，叫我要明蝦。嗰個有海蝦。係啊，但係朋友話咧，呢度咧冇膏啊，睇圓嘅就係乸啦，尖嘅咧就係膏啦，但係乸全部咧，你睇下，唔係好夠膏啊，所以朋友話諗下先。都有啊，唔係小青龍啊，澳洲龍蝦。澳洲龍蝦。呢個市場咧好乾淨啊，地下呢個幾乾淨，咁咧一啲魚腥味都冇啊，喺度咧買海鮮咧都係可以慢慢揀，唔會話哎呀好腥好臭啊，快啲走啦，揀完就走啊咁樣樣啊。哇！呢度終於見到台山蠔啦，咦？但係呢啲好似唔係嗰啲視頻嗰啲咁大隻喎。本地蠔油生曬蠔豉，哇！本地蠔。呢啲真係冇視頻咧，佢哋嗰啲蠔咁大隻喎，可能大隻啲俾人咧攞晒去酒樓嗰度啦，攞晒貨啦。買咗龍蝦頭先，咁啊452蚊，而家呢度咧就買白瓜。
係啦，陣間因為要去加工嘅朋友話要影張相先啊，影張相我知道真身啊，先至去加工啊。呢一間喎，咁咧就係啦，一啲蠔，呢啲蠔仔得唔得啊？呢啲蠔唔縮水嘅，蠔仔得，攞嚟整。影住相，影住佢。啱買完嘅廣海水產交易中心海味乾貨區啦，咁咧就係、我哋就去食嘢啦，而家加工啊，睇下得唔得啊？最大間嗰間啊，海灣漁村啊，咁個門面比較大啲啦，睇嚟好似話我哋話唔想食咁鹹啊，食啲清淡啲啦，同佢講。如果係想鑊氣嘅，同佢講唔要鑊氣嘅，咁我冇問題嘅喎。現場咧攞熱水啊過嚟咧淥嗰啲碗啊，幾好服務，即刻同你淥啊！你睇下嗰啲水咧都係有煙㗎，熱㗎，滾水嚟㗎。係啦。朋友話要幫佢執靚啲先喎，朋友話。哇，到啦！朋友話要擺盤先至擺到靚一靚啊，好靚啊！哇！龍蝦到咗啦，有伊麵底啊，加工費要50蚊，因為有伊麵同埋菜啊。食唔停啊！呢個瓜子班又嚟啦，哇正啊！好飽啦，海灣漁村啊呢間，咁咧聽講話洗手間絕對唔得吓，但係咧食物都係加工咧啲食物咧都 OK 嘅。咁咧嗰個龍蝦咧，個伊麵底咧係嗰個唔係伊麵嚟嘅麵底咧，但係大家都話好好食，嗰個麵好特別。咁我又講唔出咧，佢係點樣好食，但係嗰個可能係嗰個麵底嗰個嘅個麵嘅彈性咯，OK 啊，味道都 OK 啊。